我係嗰啲豬肺洗乾淨而家出水係嘛？係啊，哇！薑有啲薑，薑啊燒酒，好多泡咁樣飛嗰啲泡啊！係，就吹下水先，吹下水，陣間揾個白鑊烘乾佢。哦，嗱，呢啲管啊睇下整得靚，乾唔乾淨？好乾淨。出街都冇可能啊！係啊，100%冇可能啊！所以呢啲嘢自己喺屋企食，你睇下呢氹，你喺淋巴鐵嗰啲氹下菜，剪晒佢。呢度2個豬肺喎，呢度。係啊，好大個。呢個一間煲菜要唔要菜乾啊？唔要。淨係白菜係嘛？係啦，今日淨係杏汁。哦，杏汁白菜。係啦，今日食白色嘅， OK。補肺嘅。哦。啊。一陣間再揾啲清水洗下佢就得㗎啦，唔可以洗下佢再裁翻去自己啲細條啲咯。咁然後就擺喺度備用啦，要嚟煲湯。啊，頭先磨咗啲杏仁汁，而家倒埋落啲湯度，煲翻熱佢就搞掂。啊，好靚啊！啲煲湯。哦，陣間滾翻就 OK 啦。滾翻佢擺埋呢啲花膠落去呢啲，擺埋啲花膠落去就 OK 啦。膠質咯，有膠質啦。哦，有膠質係咪？係啊。好啊。增加膠質。啊，而家煲湯幾靚好似奶湯咁樣。係啊。啊，豬肺湯、豬肺白菜。